一個千年古都泉州，喺古代係海上絲綢之路嘅起點，融合咗世界各地嘅文化。嚟到泉州一定要試下麵線糊，比起台灣嘅麵線更加稀，同埋佢加埋個薯粉都一齊煮，感覺食落有啲黏黏地。麵線糊就好似粥底，可以加唔同嘅配料。冰箱。我覺得配油炸鬼最正。泉州特色小白車，主要行走遊客區，掃碼上車，位2蚊。我要掃好再做吧。準備去食嘢。鹽炒痛風鍋，睇下今晚會唔會痛風發作先。泉州嘅終身地標鐘樓係建於1934年，有歐洲風格嘅鐘樓，坐落喺最繁華嘅地段中山路與西街嘅交叉口。我在泉州與你相遇，個你就係泉州嘅簡稱。最熱鬧嘅世界，慢慢行下逛下。牛油年糕好食。秦阿姨芋頭餅，外脆內軟，可以試下。嚟到泉州一定要試下薑母鴨。薑母其實就係老薑，至於鴨就係花鴨。食咗薑母鴨可以養胃健脾、舒筋活血，而且溫而不燥。食完薑母鴨，再配白飯，超正配搭。呢碟白菜都好新鮮嘅。
好好食，好正。我哋嚟到陳浦村，嚟揾下呢個陳浦女。陳浦女摘做已入選國家級非物質文化遺產。最具代表性嘅梗係髮型同埋頭飾啦，佢哋真係好犀利，咁重嘅蠔都可以好輕易咁擔上嚟。陳浦女最鍾意戴花，由細戴到大。陳浦女文化就係戴真花，今世真花，來世美麗，世世代代都美麗。炒蜆、煎蠔餅。今日嚟行洛陽橋，唔喺洛陽嘅洛陽橋，喺泉州。落雨天行洛陽橋都幾詩情畫意。洛陽橋全長1200米，係古代4大名橋之一，都幾出名。終於行完成條洛陽橋啦，而家去另一個景點泉州寺廟。泉州可以話係寺廟嘅博物館。泉州係海上絲綢之路嘅起點，除咗有大量嘅貿易，仲帶嚟唔同嘅宗教文化，所以呢度嘅寺廟特別多。我對寺廟就唔係好了解，所以睇下就算啦。今次嚟泉州有個意外驚喜，睇咗場免費嘅時裝表演。睇完表演，第二朝就起程去廈門。酒店樓下簡單食一餐，食完就去行街買嘢。
門地標雙子塔。嚟到沙坡尾行夜市，好脆，好食。簡單而地道嘅食物，狂奔，好耐冇跑步啦。呢度係環島路海灘，個景都幾靚。得閒散步。準備搭船去鼓浪嶼。去到鼓浪嶼，落咗船之後要穿過呢個山洞，去島嘅另一邊遊客區。百年鼓浪嶼，參觀一下鼓浪嶼唔同嘅展館。3樓也有洗手間哈。今次泉州廈門之旅就圓滿結束，拜拜。